大家好，歡迎返到嚟肥宅嘅頻道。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沿住彎邊做黑線嘅流程同埋工具。如果你係第一次瀏覽我嘅頻道，我嘅頻道就係主要介紹一啲做基本模型處理嘅手法，同埋我自己改裝模型嘅一啲片段分享。如果中意嘅話，就記得訂閱啦。呢隻係我而家做緊嘅代工其中一部分，咁見到有啲係沿住個彎邊去黑線嘅，咁所以順手想拍條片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個做法同埋我用嘅工具。首先第一樣圓規，肥宅就用呢一種用圓心筆去做嘅，因為如果你用箍住支圓筆嗰啲呢，就可能個位未必有咁準。跟住 BMC 嘅黑線刀0.15mm 一支。跟住落嚟就重點啦 ，Madwork 鷹嘴刀呢個真係超級好用嘅圓邊做黑線嘅神器嘅。另外呢個未必咁多人見過，呢個叫機剪。咁佢本身呢就係用嚟界一啲皮啊畫位嘅時候用嘅。佢呢度有個螺絲呢係可以上死佢個角度，咁所以其實呢個機剪嘅角度控制就係可以好穩陣嘅。個機剪買翻嚟嘅時候，個尖頭呢其實就冇我而家嗰個咁尖嘅，係掘掘地嘅。咁我哋要磨尖一邊佢去做一個黑線嘅功效喺度。咁點樣磨尖呢？其實都好簡單嘅啫。用啲100號唔好太幼嘅砂紙慢慢磨呢，都可以磨得尖噶啦。嗱，呢一邊就係我磨尖咗嘅位置。咁你話可能你未見過呢啲機剪，咁其實可以喺邊度買到呢？有啲五金鋪係有嘅，但係唔係間間都有。我自己都問過好多間港島嘅五金鋪都未必有嘅。咁當然啦，如果你網購就一定有啦。嗰啲嘟寶啊，嗰啲10零蚊把，其實都唔係好貴嘅啫。咁跟住我哋用打磨面，因為今次呢個部件佢個面都係彎曲，咁我唔用棍啊，用面啦。工具要準備嘅就係咁多。首先我哋粗磨咗個件件嘅表面一次先，因為粗磨咗件件嘅表面呢，個鉛筆痕就比較容易食上去，亦都冇咁容易甩嘅。咁跟住我哋首先用個圓規去畫咗條線喺個件上面做一個 marking 先。咁點畫呢？我哋先用個圓規喺原本件件個邊同埋個坑位中間攞翻啱嗰個距離。嗱，咁樣校啱咗啦，大概係呢個位啦。咁我哋就喺件新件上面照樣畫翻一個圓形。你話可能未必好準，其實都好難話好準噶啦，至少有個概念，有個大約嘅位做個 marking 嘅啫，就係咁樣。然之後我哋用我哋嘅機剪，同一樣慢慢旋到去個機剪係可以同條線同個邊嘅位置係可以攞得啱嘅。記住用尖嗰邊去畫落件件上面。喺呢一度，我哋用件件本身圓形個窿嘅邊去作為機剪嘅支點，然之後我哋順住個邊去慢慢將機剪線一個圈，令到佢喺表面上面畫到一條線。大家黑線嘅時候，尤其是黑呢啲彎位線呢，就真係切忌心急啦。第一下你畫到一條痕、一條線，其實已經足夠。跟住喺呢條痕嘅基礎上面，我哋再慢慢先至去將佢黑心畫深。經過幾圈之後呢，就大概得出一個咁樣嘅狀況出嚟啦。然之後我哋繼續用機剪，繼續喺呢條坑上面再加深。加深到一個咩地步呢？加深到你用一把 BMC 0.15嘅黑線刀
可以好順利咁樣攝入去呢條坑，繼續黑心咁就 OK 噶啦。打後落嚟，我哋就係要用 BMC 嘅黑線刀去將佢繼續加深。點解呢？因為你把機剪，就算你削得幾尖都好啦，你咁樣推嘅話，其實你個支點唔穩陣。其實肯定嘅，呢個支點一定唔穩陣嘅，會令到我哋呢條坑呢係模糊嘅。所以我哋就係需要用 BMC 嘅黑線刀去將呢條模糊嘅坑黑成一條清晰嘅線啦。咁我哋就順住呢條坑，靠呢個坑嘅手俾我哋嘅手感，繼續去將呢條線完成佢，完善佢。用 BMC 黑線刀黑完之後，補翻一個打磨上去，咁然之後你就可以見到，其實你而家條線呢，就真係變成一條線，而唔係一個坑啦，係好清晰嘅。用完機剪，咁我哋嚟試下用另外一個圓彎位黑線嘅工具 MATWORK 嘅鷹嘴刀。咁首先啦，都係用呢個圓規將要復件嘅邊位同埋條線位嘅距離度好咗，然之後畫咗喺新嗰件嘅上面。然之後我哋用呢個 MATWORK 嘅鷹嘴刀校好個角度，然之後就可以一下拖上去。點解我會話 MATWORK 呢個鷹嘴刀係神器呢？其實你睇片都見到，佢係一塊嘅長方體上面攝一把刀喺中間，咁即係變相你個支撐點係靠嗰個長方形嘅厚度啊，即係有成個面俾你做支撐，而唔係好似個機剪得一個點俾你做支撐。咁所以變相你拖出嚟嗰條線呢就會順好多，同埋穩定好多。嗱，利申啊，我係冇收過廣告錢嘅，我只係單純覺得佢好用。同樣地，用鷹嘴刀都唔需要話黑得好深嘅，因為我哋黑心係會用翻一把 BMC 嘅黑線刀去做。黑好晒之後，做翻個打磨，磨翻靚仔條線佢。嗱，比較一下都差唔多啦。咁你可能會問，喂，呢啲位你冇黑到嘅喎，之前件你點樣算啊？你而家黑咗啊？睇翻我之前有條做較無縫嘅片呢，用嗰個方法一樣可以補到呢啲黑多咗嘅坑線，將佢填翻好去嘅。咁今日嘅片就嚟到呢一度啦。其實除咗肥宅呢個介紹嘅兩種工具之外，坊間亦都有好多其他唔同嘅工具去幫助大家去畫一啲彎嘅黑線嘅。咁但係肥宅本身都比較少用，尤其是貼紙，因為我自己都覺得我自己未必貼嗰個彎位都未必貼得靚，咁樣我解出嚟咪更加唔靚咯。咁若然大家睇完之後依然有唔明白嘅，或者覺得要解釋清楚啲嘅，歡迎留言再問我。今日我哋條片就係嚟到呢度啦，中意嘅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 訂閱咗我嘅頻道之後，亦都記住要撳埋個鐘仔，有新片嘅時候呢，大家亦都會收到通知嘅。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